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咁啊，整呢個蒜蓉豆豉肉片炆南瓜，先將南瓜去皮，將南瓜破開，去籽，切開一件件備用。紅蘿蔔去皮後切開一件件，將紅蘿蔔同埋南瓜清洗乾淨後備用。豆豉用水浸軟，將蒜頭切片，薑切片，豆豉浸軟後倒出，用刀壓扁，將豆豉切碎，將蒜片同埋薑片都放喺個碟入邊備用。落油，放啲蒜頭、豆豉同埋薑片落去，將佢炒勻。趁熱放啲豬肉片落去，等佢同啲豆豉同埋蒜片撈勻，炒佢一陣，咁就畢返起啲豬肉片，用返同一隻鑊倒入南瓜同埋紅蘿蔔片落去炒佢一陣，加入約莫1碗水，將南瓜焗大約15分鐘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處理頭先整咗半熟嘅豬肉片，將佢同埋啲蒜蓉豆豉，加少少糖，加少少鹽，將佢撈勻。啲南瓜大約都燜咗15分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倒入豬肉片，將佢同啲南瓜一齊燜，再焗多1-2分鐘，咁我哋打開個蓋。見啲南瓜已經熟晒啦，咁我哋就拎起佢，咁樣就完成呢個肉片炆南瓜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